唔係呢排話熱氣心火盛，其實咧係你個脷經基本上咧係用咗一個橫向推進，我哋推脷嘅情況，但係佢唔係向前推，呢個係打橫推。因為頂住啲牙，打橫推就逢親呢啲情呃咗啲牙況咧，印出嚟。就係一啲下巴後縮啦，同埋一啲後牙掂唔到嘅情況，就會更加明顯有呢個情況。唉，你越講我突然間好似突然間回想好多童年嘅時候嘅感覺，咬肉咬唔到啊，咬好耐啊，條脷又係成日都話熱氣啊嘛，呢啲其實唔係熱氣唔嚟嘅。係熱氣嘅，佢當然有啲人條脷會大啲嘅，但係即嗯係大部分都係同佢個呼吸習慣啦，同埋佢慣咗用呢個係 模式 BB 啊，咬法、BB 吞嘢嘅模式，就係擠條脷去吞嘢嘅，就唔係推向後因為佢去吞嘢。係吞流質啊嘛嗰時候，係啦，所以係咁樣。所以佢係用咗呢個擠脷嘅情況就可以吞到，但係大人就唔係咁樣做㗎啦，應該。嗯，OK，好啦，咁呢個咧，其實呢個脷嘅位置咧，下張啊，唔該。脷嘅位置咧就會影響你顎骨個大細個發育嘅。呢個係啦，個頭咧好得意嘅，頭顱骨咧，即係上面呢個頭顱骨咧，10歲左右就差唔多完結㗎啦，個發育定型定咗型㗎啦。因為頭同埋下顎咧，其實係兩種唔同嘅骨嚟嘅。係上顎骨咧或者頭腦骨咧，10歲就完㗎啦，係咁大就咁大㗎啦。fix 咗。係啦，所以你見會發覺咧，前一排有啲電腦嗰啲 Apps 咧，咪佢會估到你嗰啲小朋友大個咗係咩樣嘅。係啊，其實佢係呢度唔喐，淨係幫你發展呢度，咁咪變咗大人個樣咯。即係其實佢係咁樣製造出嚟嘅，咁樣推算出嚟，因為呢度已經發育10歲已經發育完成咗啦。係啦，佢10歲都想，如果下邊我推咗下邊係下邊就繼續發育。係啦，咁佢變翻細，亦都去將呢個縮翻後，咪變咗細。所以你話只有細路仔個頭圓圓地咁樣，但係就長咗啫，因為下顎發出，係啦，呢就定咗位啦。係啦，所以下面咧個軟骨發育咧，就去到20歲都可以仲發育嘅。咁所以中間呢段時間咧，我哋可以搓圓撳扁啲骨嘅，其實可以利用肌肉嘅再培訓咧，就可以幫佢咧搓圓撳扁到佢，可以令佢發育前啲啊，前啲啊，即係可以改到呢個時間，可以改到嘅，但係時間好重要。上顎嘅發展咧，最好一定女仔12至14歲之前一定要做晒所有嘢，男仔可以大少少，遲，因為男仔發育遲啲，發遲啲。所以盡早發現問題就盡早用肌肉訓練去將佢個改變嘅骨，反而調翻轉用肌肉嚟訓練翻個骨嘅喎。嗱，呢個又你要引申另一個問題啦。係咩？大部分啲人諗住，我啲牙唔夠位生，剝牙咯，唔夠生啊嘛。箍牙唔夠位咪剝牙咯，啲牙歪晒，或者生到爆牙出嚟剝。係啦，剝咗咯。咁其實係通常爆牙都係隻犬齒嘅。係啊。但係犬齒係其實個口最重要一隻牙嚟嘅，千祈唔好真係剝咗隻犬齒，剝咗犬齒會後悔。但係爆咗出嚟啊嘛，冇用。一陣間好多圖解釋到呢樣嘢。OK。其實有冇啲圖可以睇到嗰個頭先你講嗰個入邊嗰啲嗰個口腔入邊嗰啲唔夠位啊嗰啲咁嘅形狀。嗱，講埋呢個圖先，右邊嗰個正常嗰個發育咧就係輪廓分明嘅，個效夠前嘅。係。如果個用口唞氣咧，你會發覺個效會短咗好多嘅。OK，比上面個短咗好多。我哋睇到。OK，咁呢個係典型嘅口呼吸嘅問題啦。咁口呼吸仲有好多因素嘅，一陣間會提及少少嘅。OK，我哋下一張圖啦。下一張圖。好啦，頭先呢個啦，條脷就係嗰藍色箭嘴啦，佢負責推個上顎，上面啲牙係上顎嚟嘅。咁啊橫推啦，同埋出邊嘅腮唔好俾佢咁多壓迫嘅，唔好吸住咁多啦，咁佢會擴展得比較理想啲啦。係。嗱咁你見到第一嗱，我哋而家用呢張圖，我哋上面有3張圖啦。係啊。左邊正中間一張咧，就係一個完美嘅上顎發育啦。你見啦，好似好圓潤嘅，啲牙排都正常嘅。其實你睇翻同第二張圖咧，個三角形嚟嘅。第二張圖係啦，個骨咧，如果你冇條脷去推進佢嘅發育咧，佢變咗三角形啦。所以頭先你講個橫向發育，佢就做得少，係啊，所以佢就尖咗啦。咁尖咗，你哋見到咧，啲牙歪晒，或者好個顎骨，你笑起上嚟咧，好似老鼠嘴咁咯。即係你會見唔到4隻門牙嘅，或者唔可以平㗎嘛啲牙。一見到2隻門牙啫，你會發覺以為啲牙好細隻，其實啲牙你睇翻啲牙係一樣咁大隻嘅啫。因為佢唔夠位，係啦，特別係前半部嘅顎骨嗰度發育就唔夠位，所以歪咗。鋪4隻牙，鋪4隻門牙，所以佢就要歪住啲牙嚟擺落去。如果再嚴重啲，再右邊啲嗰啲咧，你見到一前兩隻前兩隻後啦。
哇！呢個好誇張。兩前兩後咧，咁你因為就係更加狹窄咧，佢仲窄喎呢個位。係啦，所以連啲後話都會擠逼。但係如果佢啲歪嚟歪斜啊嘛，你講緊呢個上邊啊嘛，咁佢下邊咯又唔對嘅喎，咁啱啦。咁點啊？條脷係控制上面咧，係啊，咁佢會形成一個問題啦。通常我哋叫天包地啊嘛，天就大過地啊嘛，係啊，即係通常係大半隻牙位嘅。哦，咁如果你個天唔夠大，地撞地會點咧？地撞地咧，你咬埋嗰陣時咧，就唔係尖對粒啦，就唔係粒對突啦。咁就突退突啦。咁突退突唔穩噶嘛，咬唔到。突唔穩噶嘛，可能會。咁你突退突咧，咁你效咧，你喐都係只有效嘅啫。係啊，跣咗過嚟咯。咁會點咧？就譬如我自己做示範啦。咬實，我望住鏡頭啦，咬實，你咗，唔係隻牙尾嘅喎，其實條頸咧會相對應會跟住會就咗嗰個位。嚇！如果我哋行前，如果個頭歪咗，我都要擰翻過嚟噶嘛，咁樣先行到前噶嘛。係啊。咁我就變咗用咗條脊骨去代償咗我哋呢個名稱。代償咗呢個姿勢啦。咁啊代償咧，你都唔知佢代償啊，你只係知佢，誒睇落去冇嘢啊，都正啊。都正常。但係其實咧，你要睇翻膊頭個盤骨同埋腳咧，有幾個特徵嘅。係。高低膊啦。OK。盤骨咧通常會向前歪嘅。歪盤骨好早啲睇到嘅。但係長短腳，啲人話誒長短腳喎，長短腳其實唔係拍腳嘅，長短腳你係要改變個盤骨位置嘅。因為個盤骨歪咗嘛，盤骨歪咗咁咪長短咯。係咯。咁所以你話唔係真係隻腳長短啊嘛？你從來都唔會諗到點解牙醫同你講發育咧？係咯。因為就係你個咬合歪咗，你個身體就會有好多代償嘅措施走咗出嚟。就扭啦開始。嗱，走佢。係啦，走咗呢樣嘢啦。所以其實個顎骨變相越嚟越細咧。你影響到你嘅脊骨健康就越嚟越普遍，越嚟越。所以而家你話脊柱側彎啲人咧係好多，而家多咗好多。係啊，因為其實就係呢啲個顎骨唔夠大，佢砌唔到呢個，呢第一部分砌唔到，個頭就歪，就開始就一路由其他部分，跟住脊骨一路好似扭毛巾咁扭啊，一路嚟就緊個頂位一路流落去。係啊，因為我都處理過一個 case 咧，就係廿幾度嘅脊柱側彎嘅，咁後尾佢係要諗住係做假嘅咧。即係佢因為成日都痛嚇，咁最尾我話唔好住，整個頭先，跟住整個頭咧，將啲度擺搞翻變咗12度，佢就冇從此冇再戴假。哦，即係其實係個頭嘅位置會影響到條脊骨嘅。明白。咁所以咧俾個上顎完整發育非常重要，非常重要。係，所以頭先就要由母乳我哋做第一個生活習慣。其實母乳係最容易誘發到你用口呼吸。係咯，因為頭先係口呼吸之後，你個吞咽嘅方法又唔同，跟住你可能你又冇咗嗰條脷頂個上顎嘅發育，你一路引申所有嘢。因為口呼吸仲有好多嘢嘅，譬如口呼吸咧，因為其實點解會嗱香港始終都係空氣差啦，即係好多，譬如而家呢啲轉天氣，而家春天好啲啊，秋天冬天好多塵咧，好多黑黐嘅，一黑黐咧，如果你本身成日口唞氣啲咧，其實個扁桃腺一定發炎嘅，其實扁桃腺咧會影響個氣道。哦，個氣道如果縮細咗咧，因為小朋友咧其實都會有睡眠障礙嘅，都會有睡眠窒息嘅。兒童睡眠窒息啊？係都唔少嘅喎，有10%嘅喎，唔少㗎，一啲都唔少。有冇啲咩特徵？兒童睡眠佢哋咧有鼻鼾嘅，即係小朋友瞓覺已經有鼻鼾聲。有鼻鼾聲嘅，鼻鼾聲其實好多時有鼻鼾聲已經係個輕度睡眠窒息㗎。已經係第一個。佢哋瞓嗰陣時咧都係會錯嘅。即係話停咗落嚟，跟住會咁樣一下，嘻一聲咁樣嘅。其實嗰下咧就係佢用盡身體嘅胸腔嘅力咧去吸嗰啖氣，因為佢吸唔到。係啦，你會聽到嘻一聲嘅。咁嗰啲其實已經係數一次嘅窒息㗎。OK，即係呢啲咧每一次就擾亂咗個瞓覺，因為其實睡眠窒息最大影響咧就係佢去唔到個深層睡眠啊嘛。哦，睡眠質素差。係睡眠質素差，睡眠質素差咧又係有好多影響㗎嘛。除咗休息唔夠之外咧。佢專注力係差嘅，小朋友咧，佢哋唔會晏晝瞌眼瞓嘅，小朋友唔會瞌眼瞓嘅，只會太多電嘅啫。佢哋唔會瞌眼瞓嘅，但係咧佢哋會令到佢脾氣好差，係集中力不足。咁好多小學都走嚟嘈㗎，咁啊，喂，小朋友好曳㗎喎，係咯，怎不知過度活躍症啊嘛話，係啦，你做咩成日搞人㗎？通常會比較進擊啲嘅，OK，性格比較進擊啲，因為其實。都大人嘅所謂嘅脾氣暴躁咧，但係佢哋就唔會脾氣暴躁嘅，就可能佢搞啲搞路咯，搞啲搞路咯，我搞你，佢忍唔住啦嘛，咁你變咗曳仔咯，即係俾人標籤咗人，跟住就話佢哋過度活躍症，係啦，專注力不足，有 ADHD 啊咁樣啦。原來係睡眠質素。咁啊，睡眠咧質素一差咧，
仲有一個好得意嘅病徵嘅，係咩病徵？你永遠聯繫唔到嘅。睡眠咪就扯鼻鼾啦，瞓得唔好有咩仲有咩問題？呢個已經係科學證實咗㗎啦。係佢哋會去到好大年紀都會有夜尿呢個問題。即係好大個都喺床度，佢哋控制唔到㗎，即係佢唔好鬧佢，其實佢都唔知嘅，佢都唔知嘅，因為佢呢個係影響個腦入邊一種物質嘅分泌咧，令至到佢夜晚係會屙尿嘅。但係佢都好似瞓緊覺㗎嘛，係咯，咁佢咪喺床，變咗瀨尿，咁咪夜床咯。所以我哋要留意，如果小朋友有嗰啲尖嘅扯聲，或者有鼻鼾聲，甚至乎大個仔啦，大個女啦，即係成日俾人話佢上堂嘅，係啦，好成日都集中個精神嘅，集中個精神，佢唔會瞓覺嘅，就係集中個精神嘅，要 check 下佢嘅睡眠個質素。質素係點樣？有機會佢哋就係兒童睡眠窒息嘅一啲警號出現咗呢啲。所以呢個都係同佢個又係口入邊個機制，肌肉運用機制。所以呢個肌肉運用咧，越早發現，越早有一啲妥善嘅再調整咧，係對佢成。但係你頭先都有講話，當然啦，睡眠窒息呢樣嘢會伸延到佢大個嘅，因為其實個做手術嘅咯，係一樣嘅啫嘛。要做手術嘅咯，要搞到如果去到年紀大，咁啊好多方法嘅，因為頭先你講咗好多話啊，我哋可以調整，我哋可以改變，我哋可以。再幫佢處理好，其實呢啲都係用緊。頭先你係講緊用肌肉訓練，係啦，肌肉訓練嚟改變骨骼喎。呢個件事係，因為我頭先講啦，骨骼嘅發育，如果你一啱嘅時間，譬如女仔14歲、13歲之前，男人10歲之前都可以做到一啲嘢。OK，變相嚟講咧，就算顎骨嘅發育咧，都會嗱，我哋顎骨發育頭先咪講啦，箍牙第一件事磨牙啦，係咪？磨牙唔夠位嘛？唔夠位啊嘛。唔係你唔夠位先至歪先至箍。箍就因為唔夠位就掹咁啲走咯。係啦，嗱呢個係好傳統啦，好理所當然。正所。但係調翻轉，我哋從根源嗰邊做嘢，我哋根源嗰邊做嘢，即係話我哋揾翻多啲位俾佢，做翻個啱嘅大細俾佢，啲牙可以排翻好晒咯喎。即係令到佢空間夠翻多。係啦。啲牙就唔使唔夠位而剝。係啦。喂，但係有人講話，喂即係箍牙咧，12歲後啊，喂，今日過晒。補救嘅時間，所以我哋 check 嘅時間咧，如果你見到有頭先我講嘅病徵咧，7歲評估，跟住調整，如果調整成功嘅，其實基本上一路向好嗰邊走㗎啦。已經就翻位啦嘛，習慣已經係向好嗰邊走，用咗另一個模式去呼吸啊、咀嚼啊、吞咽啊，即係呢啲已經係改變咗成個機制嘅運作。所以我哋嗱，首先頭先你講話下巴一縮後。嗰啲咧就應該係嗰啲位，縮後仲有啲病徵嘅，仲有啲特徵嘅。就算嗰個小朋友唔肥咧，你會發現咧，點解呢度有一泡嘢喺度？呢度有一泡。即係嗰個雙下巴咁樣，但係佢又好瘦。係啊，好瘦嘅雙下巴。雙下巴。係。烏龜頸。喂，有冇啲特徵可以俾我哋可能啲家長啊或者嗰啲咧睇一睇，係咪下一張圖係啊？下一張。睇一睇有冇啲特徵咧，等佢哋容易啲。係啦。容易啲，如果有呢啲症狀，其實就要可以了解啦。條頸。短頸啦，個面咧好窄嘅，好狹窄嘅，即係咁樣好窄嘅。小朋友譬如7至10歲咧，你見到呢度好凹咯，同埋呢度好短啦，呢個位好短嘅，短咗嘅，呢個凹咗。呢個咁樣咯。係啦，因為小朋友你慣性見佢通常都凹噶嘛，咁你又唔覺嘅，係呢度好短，同呢度好明顯嘅，呢度明顯地短嘅。OK，塊面係有啲開始長嘅，但係長嗰部分咧，因為佢係發育高峰期，你先見到個變化嘅。通常你嗰個係10歲之後先會見到呢個病。呢個樣嘅。7歲嗰陣時咧，你會見到有啲口呼吸嘅特徵咧。頭先話，即係譬如話，即係成日都口乾啊，即係成日都有鼻鼾聲啊，呢啲其實都係肯定係咁樣口呼吸嘅。OK，呢啲一定要知道。就真係要了解下。仲有一樣嘢嘅，頭先都講漏咗，就係 tired eyes，即係咩意思咧？好少小朋友有個好大嘅黑眼圈嘅。咪而家有多啊？係啊，因為而家有啊。其實因為細啊嘛個口。個口細咧，其實黑眼圈咧，其實點解一樣嘢咧？因為其實用鼻呼吸咧，其實可以令個身體真係休息嘅狀況會好啲嘅。OK，因為做好啲咧，佢就會瞓得冧啲嘅。即係佢睡眠質素差。係啦，因為佢換氧能力差啊嘛，因為條脷佢嘅口唔夠大咧，條脷就被逼去咗塞住條氣管啊，因為跌後咗。都係瞓覺嗰時就放鬆咗，跌後咗咧，咁就影響個流量差咗，因為會個換氧能力差咗。其實唔止咁少嘅，仲有一啲嘢，不過啲複雜少少。即係你簡單啲嚟講，你就知道嗱，好明顯黑眼圈。我哋而家再 focus 啦，有黑眼圈嘅小朋友，佢咪唔瞓覺啊嘛？係啊，佢係睡眠質素差啊嘛。係或者頭先你講緊
呢度條界好深啊，係啦，好深嘅，好深。佢未去到見到短之前已經見到深啦。係。咁呢啲同埋條頸短啲。係啊，脾氣暴躁。有個無端好手都有雙下巴，係脾氣暴躁或者好活躍。係。咁呢啲其實已經係一啲症狀話俾你聽，即係好要有嘢要處理啦。已經明顯地係齊晒，我諗已經係好嚴重。嚴重。有啲都可能應該要了解下啦。係啦，冇錯。OK，好，咁啊，再下面咧，咁啊食嘢咯喎，我哋話第一呼吸啦，第一呼吸話空氣嗰度啦。係啦，嗱，咁嗱，我哋醫治啲嘢其實唔係淨係單一我做嘢嘅，其實家長有時都會做一啲功夫嘅。對食嘢，即係選擇食物啊！你意思係話食嘢係？啊，唔係方法啦，而家係食物啦。食物。OK，食物啦，因為咩留意問題咧，嗱有問題啦。譬如我打跆拳道嘅，咁我梗係要劈磚㗎。你呢度先至夠硬啊嘛，係嘛？係啊。你啲肌肉要夠強嘅，你先可以喐啲骨去行㗎嘛。啱啊。咁但係我都唔使啲肌肉喐嘅，咁點會刺激到發育啊？咁啊，即係食嘢你都唔使咬嘢嘅。譬如你食啲嘢太軟、好腍嘅、太精製，例如啲咩咧？食條烏冬吞咗，咁使乜咀嚼咧？係。我試過真人真事，12歲小朋友喺個餐廳度，個阿媽一件壽司自己食啦，係咪？係咯，壽司嘛。唔係喎，壽司咯喎，係咯，壽司咯，好腍㗎咯。再剪開4嚿。咦？個小朋友即係唔使吞，唔使咬㗎啦喎，擺落口兩下就吞㗎啦。12歲我相信都唔會12歲喎。12歲。初中階段咯，好大個㗎啦。佢睇緊全部英文書㗎啦，好叻。嚇！即係佢唔係你唔係4、5歲啊嘛？係啊，4、5歲你話幫佢剪下都要。你越唔用啲肌肉，你只會越弱。係。越弱咧，佢個發展潛力越低。咁個效發育咧，亦都會未如我哋所願佢嘅大細。咁如果食物上面選擇啊，咁講頭先你咁講，要咬得嘅嘢，咁有冇啲譬如舉例，譬如有冇啲乜嘢係最近大家我都睇最近啲新聞都講，咦金字塔調轉咗喎，幾十年後調轉個金字塔。其實調轉咗一樣嘢咧，其實佢最主要導出一樣嘢咧，就係碳水化合物唔使食咁多，但係食咧就要食啲圓形食物。圓形唔係圓形，唔係呢個圓形，唔係 circle， 圓形唔係 circle， 係原本嘅食物。original。OK。你食牛扒就食牛扒啦，唔該。就唔好食漢堡扒。哦，即係食雞，唔好食雞肉腸，又唔好食雞塊。係啦，你要攆下骨嘅，因為攆下骨咧，你都要有 coordination，要有協調㗎嘛，要喐㗎嘛。你俾條魚去食咧，就唔使一定食魚柳嘅。OK。俾條魚食少啲骨都得㗎啦，要佢慢慢練習下咧。其實呢個都係控制個肌肉嘅運作嘅模式。唔得㗎，而家啲媽咪咧，哇揾眉鉗咁就要掹晒㗎，絕對唔會人生。唔係當然10幾歲都未掂過魚骨㗎。當然我唔係叫你3歲俾啲骨食啦，即係但係你要食完食條牛扒，你唔好切到細細嚿，唔好剪咗變咗免治牛肉。係，即係你唔使驚佢嚼唔到嘅，我就係要佢嚼。你嚼咧，佢先至啲牙咧先至出得好嘅。OK，會唔會以前世界我哋個社會咧冇咁多精製嘢咧，反而呢個問題少啲？我哋箍牙少啲，你冇發覺嘅咩？而家差唔多箍牙好似例牌咁樣。我哋箍牙少，因為問題嘛。我周圍啲朋友都未箍牙，好少咯。以前即係呢個係而家比得好高，就係同我哋食嘅嘢，我哋調翻轉係選擇啲精製食品嘅機會係少噶嘛。我哋冇嘛嗰陣時，而家係多啊嘛。調翻轉係變咗佢哋好似掛住個 handicap 牌咁，就唔係好事。其實一樣啫嘛，你隻腳唔行都會萎縮㗎。係啊，你啲牙唔用其實即係你唔用又係啲肌肉係冇嘅。OK，你根本唔識控制，亦都唔識用，亦都推進唔到你個顎骨發育。咁你又使唔使特登刻意去揀啲食物咧？要好硬啊咁樣先至得咧？又唔有翻咁上下大塊咯，譬如一個牛扒，即係你自己要去正常咀嚼嘅。一個雞髀真係自己切嘅，就唔使切晒剪晒俾佢。咁已經夠啦，即係唔好當 BB 咁照顧。係啦，食粉麵嗰啲偶一為之啦，食真正嘅食品，食下番薯啊啲 OK 嘅。OK，嗰啲好嘅。嗰啲好嘅事。咁嗰啲又即係俾隻雞俾佢似會好啲，同埋冇咁易黐肥啦。如果食嗰啲都係咪先？即係加工咗咁多嘢都。小朋友有時都話啦，嗰啲腸都唔知係咪真係豬肉嚟。係啊，同埋都唔知係啲咩肉嘅。你嗰啲你基本上你少好多應該有嘅營養素喺入邊，你精製咗又冇咗好多呢啲。啱。咁所以我哋少咗啲要嘅嘢，又多啲唔要嘅嘢。仲有一樣嘢要睇乜嘢咧？食物種類。嗱，最近呢10年8載咧，即係我都見好多 case 咧，好有趣。有乜特別？佢成家人成家人啊，講緊阿嫲幾代都冇事嘅，冇嘢喎，即係完全冇到及嘅。
零舍有個細路仔倒及嗱，地包天啊，即係下顎冚上顎。唔係哨牙，即係反轉哨牙。反轉嘅下好大。嗱，頭先我提過咧，排抽啊咁上下顎嗰個發育唔同嘅，唔同時期嘅。係。唔同時期咧，即係話佢下顎會受一個生長嘅刺激嘅時間，會繼續發育嘅時間咧，係會長過上顎嘅。係啊。如果我哋過咗上顎發育嘅時間，下顎繼續俾好多生長激素俾佢咧，或者有可能令佢生長再繼續加強咗，咁呢個倒及其實就會出現啦。但係如果正常嚟講，你話你有家族遺傳就應該會有機會。嗱，頭先但係佢話冇喎。家遺傳咧佔一部分，但係你個後天點樣去提供啲俾乜嘢佢，或者點樣推進佢咧，其實都佔即係其實一半一半，或者可能後天嘅嘢仲多。所以咪會出現到三代都冇人係咁樣，但係會有個走出嚟。你個激素嗰啲其實都知啦，咁但係其實過到食物 FDA 嗰啲咧，其實咧好多時就佢話剩餘嘅生長激素係啊，咁啊唔多嘅，但係好得意嘅，佢唔多嘅，佢話比起啲豆製品仲多過佢啦，嗰啲冇打唔到荷爾蒙。係啊，咁但係你每日食豆噶嘛，咁啊係，但係你日但係你食肉噶嘛，仲有一樣仲恐怖啲嘅，最恐怖係咩？仲恐怖嗱，呢樣嘢冇定案嘅。但係咧，即係你而家都好，仲係爭議緊嘅。OK，而家即係未確認嘅，不過就未確定到。其實好難做一個咁嘅研究嘅。不過即係我提出一樣咁嘅嘢俾大家知。而家食啲三文魚咧，大部分都係養殖㗎嘛。養嘅三文魚。但係我唔知以前你有冇睇過10幾年前嘅新聞咧，就係啲話三文魚咧，而家三文魚好叻㗎，4倍速度生長㗎。點解可以咁快啫？就點解可以咁快？佢其實用啲基因佢嘅 transgene 嘅方法。係咩咧？佢用咗一種三文魚嘅 gene，加埋一啲電慢嘅 gene 落去。呢個 gene engine 即係基因改造嚟嘅喎，呢個電喺度變咗嗰條魚。嗰條魚咧個樣係似三文魚，個樣係三文魚嚟嘅，但係咧佢生長速度極快。哦！但係食呢啲魚係咪你食緊嗰條魚咧？嗱，呢樣嘢有冇影響？同埋有冇影響咧？冇人，我揸住啦，因為我轉咗頭。OK， 好，咁啊，聽得清楚你話。OK， 係。咁呢樣嘢就真係冇人知道啦，亦都係冇任何研究顯示發現佢有啲乜嘢，亦都冇乜真係研究去睇呢件事。咁佢用咗電慢嘅激增佢4倍增長喎。係。咁如果你食咗呢個，會唔會有幫你有激增下咧？呢都要小心啲。都要小心啲。我建議大家即係所以揀啲肉咧，都唔好揀啲即係打針雞啦。打針雞大家識唔識分啊？打針雞啲骨係灰色嘅。哦。你真係走地雞。肉泡泡。係肉泡泡嘅，好似冇彈性嘅。咁你就係走地雞啲骨硬掘掘㗎嘛，多耐痛㗎嘛。佢練㗎嘛。係啦。啲肉都係。即係嗰啲就係真正。你未必一定要食乜都有機，但係都我覺得最少都係食翻啲似真係嗰種動物或者植物嘅東西。如果啲質感完全都已經變咗另一款嘅時候，其實你唔係食緊，因為其實你好多基因改造咧，你唔知食咗啲咩落嚟，同埋身體會有咩反應係好難知道。而家基因改造可以玩到真係基因改造就真係好似植物接枝咁樣嘢，搞到好似變。因為好多時你食啲真係好似食齋咁，但係其實好多時有啲動物基因擺咗落去，你都唔知嘅，或者揾啲昆蟲基因擺落去，你都唔知嘅。咁昆蟲係咪食齋咧？即係我都唔識答啦。齋咧都我都唔識答啦。越嚟越複雜啦，呢件事。OK， 好，咁啊，生長激素呢個最後啦，咁啊，仲有一個因素咧，咁樣環境因素會好影響小朋友咧。咁啊，再下一張。環境因素而家最常見到嘅就係，出咗啦，答案出咗啦，就係嗱，你見到左邊嘅小朋友咧，嗱呢啲。真實，我求其 capture 嘅啫。周邊嘅身邊嘅小朋友，你會見到，左邊小朋友你見啦，都揸手機揸到好高已經好嘅咯喎。呢個已經唔係已經咁樣揸住睇已經好嘅咯喎。唔係咁樣睇喎，咁樣睇就更加差。咁樣睇更加差。右邊嘅小朋友咧，我有一個身邊嘅好熟嘅朋友個仔嚟嘅，佢 CCTV 見到呢個圖，幫我 cap 咗呢個圖嘅。OK。佢咁樣坐嘅，屈埋咁樣捲埋。咁樣縮白嗱，咁你咁樣有咩問題咧？佢長期用緊一啲好細嘅肌肉啊，捲完咗肩啦，條頸傾前啦，好集中注意力去望住一啲手機屏幕或者係啲平板電腦呢啲啦。OK，
咁有咩問題咧？眼啦，當然嚇。眼咯。OK，長時間暴露藍光啦。嗱，藍光呢嘢都係好有趣嘅。藍光嘅嘢咧，其實會影響個褪黑色素嗰個嘅身體嘅釋放嘅。咁會影響個小朋友個睡眠周期。褪黑色素咧，其實係一個我哋每一日日頭就有陽光噶嘛，夜晚係黑晒噶嘛。係啊。但係夜晚係光嘅。咁你將嗰個太陽周期啊，即係你個 day cycle 咧，你 sleep cycle 咧係會擾亂咗嘅。即係你變咗好似佢哋會瞓覺係啦，佢哋瞓覺入睡嘅時間會長咗，係深睡嘅時間會少咗，短咗。咁深睡時間少咗咧，嗱，日本有個研究咧，24年嘅做研究咧，深睡即係瞓得夠嘅小朋友，佢嗰個生長模式係比較有利嘅。係佢係90% 嘅小朋友咧，如果瞓得夠嘅時間咧，即係好睡眠質素嘅話咧，佢會納入75% 高嘅小朋友嗰部分係比較90%係會入咗嗰部分嘅。咁即係話佢正常啲嘅比較快活得比較好啲嘅狀況咯。如果瞓得唔好咧，就個 growth hormone 嗰個分泌咧就會差啲嘅。哦，即係呢個藍光唔係淨係影響隻眼嘅，唔係整影響佢瞓覺模式。連你個瞓。咁當然頭先講啦，個氣道嘅健康啦，氣道健康。如果你就係咁樣咧，其實都係有一個烏龜頸嘅姿勢嘅。係。OK，烏龜頸姿勢咧，其實唔止淨係有呢個問題㗎。我哋下一張。呢個係一個圖嚟嘅。其實咧，我哋烏龜頸咧，仲有一個問題咧，就係嗰個頸骨啊。呢度有個懸浮嘅頸骨嘅。其實佢咧係會黐住喺個下顎好多地方嘅。其實如果呢啲地方咧，你長期咁樣嘅噴前咗個姿勢咧，你會令到有啲肌肉會特別繃緊嘅。係啊。頭先我講啦，佢繃緊咗，活動範圍差咗㗎咯喎。即係佢個活動範圍細咗啦，同埋佢個發育嗰個。又影響發育咯。發育嗰個大細比率亦都會差咗。拉住咗。即係佢勒住咗。係啦，勒住咗。呢個成日都有啲人會覺得好似唞食，好似成日好似啃住嘢嘅感覺，因為呢度肌肉咧太繃緊。哦。啲好烏龜頸嘅人咧，成日都有投訴呢樣嘢嘅。呢度拉長咗。呢度好繃緊。我想問，點解佢哋會烏龜頸咧？因為你話口呼吸。嗱，譬如你坐直呢個氣道係轉咗90度。咁樣落㗎嘛？但係佢咁樣，其實你係扯直咗個氣道嘅。即係佢用最少嘅能耐可以吸到應該話佢用通常佢哋口呼吸嘅人咧，吸氣嗰個機制咧，佢哋唔會用橫膈膜呼吸嘅。係佢用緊好上空呢個好淺嘅呼吸嘅。OK， 佢用呢度呼吸嘅啫。如果好短嘅時間，佢梗係用最急最短嘅距離去吸到最大冷氣。所謂最大冷氣咧，但係嗰冷氣好淺嘅啫。OK， 咁佢為咗呢個路徑咧。烏龜頸嘅另一個原因就係佢要用最短嘅途徑去呼吸，易啲呼吸。係啦，佢用最少嘅肌肉個發力去呼吸到嗰啖氣。哦，咁呢啲人咧，久而久之就會變到烏龜頸嘅。因為佢用口頭嚟。係啦，咁啊頸骨個位置咧，就直接影響到佢下巴位置嘅。所以咧，烏龜頸人咧，亦都多咗好多牙骹痛症嘅 case 嘅。即係所以你話相關喎。係咯。相關原來係咁樣相關嘅喎，好多問題。下一張唔該。嗱，頭先個頭嘅位置啦，頭嘅位置咧，嗱，而家 A 嘅位置咧就係正常嘅位置啦。B 嘅位置咧，即係嗰啲頭先嗰啲小朋友啦。嗱，佢第一陣時會向前啦，但係個頭凌空噶嘛。係咯。咁佢凌空，條脊骨個箭嘴喺度咧，哇，承受極大量壓力噶嘛。係。咁冇可能喺呢度會停留得耐噶嘛。係咯。咁咧，佢慢慢咧就會用個盤骨去屈前咗，去補償咗呢樣嘢啦。咁你會發現咧，好多小朋友咧，特別有啲烏龜嘅小朋友咧，你會發覺咧，佢條脊龜側面望咧，都有一個 S 型嘅，曲得好緊要嘅。明明係瘦嘅，點解有個肚腩突出嚟嘅？因為嗰度係啦，隻腳好得意喎，屈咗向前嘅喎，即係佢呢度又痛嘅，又扁平足嘅喎。其實呢啲就係呢個代償，呢個補償嚟嘅，即係脊骨補償嚟嘅。咁再下一張圖啊！好誇張喎，佢哋可以唔誇張嘅，好多嘅。嗱，頭先呢個就係個時間啦，女仔男仔有啲唔同嘅。女仔就最高峰期，呢個係最高峰期，就係嗰個最高峰嗰個位置啦。女仔男仔唔同嘅，爭2年時間嘅，所以我哋做嘢嘅時間，男仔係俾多啲時間，女仔需要早少少發
早少發現處理嘅，係啦。如果咪過咗個最佳時間，係啦，好多時女仔月經之前一定要做呢啲。哦，有月經之前係月經之後已經好多時都遲㗎啦。所以成日都話咧，月經一嚟咗咧，個發育好似停咗。係啦，冇錯啦，即係佢呢個係一個幾好嘅參考嚟。OK，下一張圖唔該。好，呢個就係其中我一個案例啦。你見真人真事嚟嘅，真人真事日子都有。哦，係日子都有。23年嗱，7歲嗰陣時，7歲你見咧頭先嗰張圖一模一樣嘅。條頸向前傾啦，個肚腩啄出嚟啦，個 pat pat 凸咗喺後面啦，隻腳就扁平足嘅。佢成日話個腳踭內側嗰度痛嘅，扁平足經典嘅病徵嚟嘅。咁中間一路進化啦，一路進化。咁你而家過咗大約2年度啦，2年度就開始直啦。條頸直咗，係頸直咗。你見個姿勢，你見個肚腩唔見咗，係啊，成個人係企起上嚟，姿勢就係頭先嗰個骷髏骨圖嘅最右邊，即係呢個係可以還原嘅。但係我哋要早發現、早處理。咁佢處理其實都係因為佢處理嗰陣時都係因為有隻白話出唔到，哦，先至發現佢有啲咩問題。跟住有啲 X 光隻犬齒有啲阻生。咁嗰啲阻生咧好麻煩噶嘛，阻生啲牙咧喺隻犬齒度喎。哇！你叫我10歲唔夠小朋友開手術做呢樣嘢，你做老豆都唔想啦，係咪？我話未必要做嘅，我話你可以用另一個方法拆局嘅。咁咧就做咗一啲肌肉訓練啦，有少少工具去幫佢手嘅。係咁嗰度又可能下一次 seminar 先講啦。咁有啲工具去幫佢做嘅。咁跟住另外。做好多啲肌肉訓練，同埋再叫佢用翻啲啱嘅肌肉去做嘢咯。都係用肌肉去令到我哋呢個療程叫肌功能訓練 （malfunction therapy）。係基本上就冇話特別要，又唔使用好多又唔會做手術，又唔會食嘅。總之就用肌肉，用調整翻啲肌肉，用翻啲啱嘅肌肉，做翻啲啱嘅嘢，令成件事係去翻一個正常嘅發展模式，去改善翻。我想問咧。23年嘅時候，呢個小朋友大約咩年紀？呢個男仔7歲，係喎，7歲，所以佢係呢個時候係可以有足夠，因為佢嗰陣時啱啱出牙，就有啲牙咧就爆得好緊要，有啲牙咧左身出唔到，有啲醫生叫佢剝咗隔離隻犬齒，你俾佢出，但係嗰隻犬超大件事，你隻犬嗰隻犬係乳齒嚟嘅，但係乳齒剝完乳齒咧，跟住影張 X 光出嚟咧，隻入邊隻犬齒咧打斜咁樣生嘅，因為唔夠位啊嘛，骨太細打斜生嘅。咁所以咧，如果你話有得呢個情況持續落去咧，唔係淨係剝牙咁簡單啊！你可能要開刀攞翻嗰隻牙出嚟，因為生嘢做喺入邊，即係佢出唔到嚟嘅，正常係出唔到嚟嘅。我哋叫阻生齒啊嘛，叫做。咁個情況就係咁咯。咁我就同佢講，其實佢而家呢個年紀咧，可以用另一啲方法去提供翻個位置俾嗰啲阻生牙，即係令到佢個上顎變翻大咗。但係而家基本上出晒嚟㗎啦，即係嗰啲牙可以擺晒嘅，全部出晒嚟嘅。咁已經肯定嗰啲犬齒可以落到嚟嘅，咁就基本上已經拆咗局㗎啦。就算係好輕微嘅少少偏差，嗰啲好簡單，即係可能好簡單少少嘅，但係起碼唔會話冇位擺咁多隻牙先。咁所以其實我哋做呢個，即係而家我講呢啲題目咧，其實就係想將件事簡化，係簡化，早啲去發現，用個自然嘅方法令佢簡化。喂，咁樣咧，時間錢都慳好多喎。同埋佢呢，因為你係跟你一世噶嘛，佢會反彈機會細好多嘅。係啊，因為你好多時箍完牙轉身2個禮拜就彈翻晒轉頭噶嘛。如果你肌肉係唔啱位唔啱嘅話，你啲肌肉彈翻轉頭嘅，啲牙2個禮拜就走晒位噶啦。咁但係呢啲咧，我唔使帶固定器㗎，基本上佢因為佢個習性改變咗啦嘛，已經成立咗，係一個正確嘅方向下邊運作。咁所以成件事有好大嘅分別嘅。好，咁呢個就係呢一系列嘅嘢，點解話我哋做得啱嘅時間，做最簡單嘅嘢，其實係改變佢成個人嘅一路發展嘅模式嘅。改變咗生啊！呢個樣嘢係啊，好似你個仔都試過。咁我就好慘啦，我就係做咗定晒啦，就咬爛晒啊！俾你發現咗嘅時候，就好大工程要做好多嘢。但係原來咧。呢一樣相同嘅嘢咧，原來可以喺早發生咧，時間同埋錢使少好多，同埋起碼啲牙係真嘅嚇。唔係冇，其實冇乜做嘢㗎，即係你親身經驗咯。你親身經驗你係啊，有人問問題喎。有啊，有頭先有人問嘅。用飲管得唔得㗎？飲筒好過啜奶嘴，但係咧好過奶樽係啦。但係如果你話你餐餐都用
管飲咧，其實都唔係好理想嘅。都係因為都係用緊個再講緊腮呢啲肌肉咧去發力去吸啜啊。咁始終都嗱，雖然個影響冇啜奶嘴咁差啊，因為啜奶嘴其實仲有好多嘢嘅。啜奶嘴咧，佢哋啜住唔肯放噶嘛。同埋咧，如果你試過掹個小朋友奶嘴咧，好有趣㗎。掹個小朋友奶嘴咧，掹唔出㗎。佢哋啜得好大力㗎。佢哋因為呢個就係呢個咁大嘅力咧，就佢對嗰個顎骨嗰個變化咧，就影響係好大。OK，所以咧，如果你話6歲都仲啜緊奶嘴啲咧，通常咧有一啲幾難可以甩得到嘅習慣，同埋咧佢個顎骨嘅變形咧，實際上太根深蒂固咧比較麻煩，同埋個習性慣咗太耐。特別係啲吞嚥嗰度咧，佢吐嚟嗰啲咧，有好多時啲 BB 吞嚥模式咧，即係嗰個係比較難去處理。Okay. 你越細個去處理咧，睇頭先我話飲桶嗰個咧，你越細甩咗呢啲習性咧，就越容易嘅，因為佢嗰個時間甩咧就好容易甩嘅。OK，試下睇下先。嗱，我哋因為今日講長咗少少啊，咁咧就仲有10分鐘時間，有冇現場嘅觀眾有問題想問阿 Doctor Lee 嘅先？係啦，咁如果你哋有問題想問咧，可以打字問，或者如果你想唔打字想開聲問嘅話咧，咁就可以舉手嘅。咁我哋就會有工作人員咧去幫你開咪俾你講，有冇人想有啲問題關於喺今日個題目上邊，小朋友上邊喺個發育上邊，喺嗰個口腔牙齒會有一啲問題想問嘅先。頭先咧，我想問咗先，等佢哋慢慢整理下佢哋先。你話食奶樽咧，嗰種奶嘴咧係會蛀牙嚴重啲嘅，因為食奶樽嘅時間通常都係搭住喺口度咧，成半個鐘頭噶嘛。但係你嗰啲乜嘢配方嘅奶粉咧，其實嗱，就算佢唔加蔗糖，佢本身乳糖都係複糖嚟啫嘛。複糖都係容易發酵嘅，容易發酵嘅糖基本即係我哋複糖。即係雙糖啦，即係乳糖都係雙糖嚟啫。雙糖容易發酵嘅，發酵咗係咩啊？發酵咗就係酸啦，就會啲酸性嘅嘢咧就會直接係我哋叫即係將佢去鈣化，即係隻牙咧表面就變成軟身啦。咁啲細菌咧就借位入去咧，咁就可以喺入邊發酵。咁發酵就係發酵咗之後就變咗蛀牙啦。因為佢太長時間。係啦，長時間啲奶一路喺度浸。係，同埋浸住啲牙，同埋通常你臨瞓覺先執樽奶俾佢噶嘛，咁你浸唔住奶瞓覺喎，即係你冇刷牙，瞓覺一整日喎，嗰啲奶瓶蛀牙最慘咧，嗰啲乳齒抵抗蛀牙嘅能力好低嘅，咁佢一蛀咧蛀到成隻牙平晒嘅，即係通常呢啲都唔能夠局部麻醉做嘅。咁你明啦，咁細個全身麻醉，即係呢個都好痛苦嘅事。但係而家都係啊，我見到都即係啲話唔緊要啦，乳齒嚟啫嘛，會甩噶嘛。嗱，呢個係呢個 concept 啊，呢個係迷思嚟。我話你啲牙好似見到啲手指啲牙黑晒嘅，係跟住其實係話唔緊要啊，乳齒嚟啫嘛。佢哋都冇用啊，呢啲換咗之後嗰啲先至有用噶嘛。嗱，其實乳齒有用嘅，唔係天生嘅嘢一定係有用嘅。係乳齒。你0至6歲一定係靠乳齒噶啦，係啊，你冇牙食嘢，咁你變咗 B B 嘅喎 ，B B 你食或者變咗個老人家咯。食 B B 你食流質咩？你咪頭先我講嘅嘢全部反轉晒咯，係咪先？呢個第一啦，第二恆齒嘅出嚟嗰個位置，其實咧特別係小臼齒個位置，其實咧係隻乳齒嘅牙腳係咁樣嘅，幫我揸住個咪先。好，其實乳齒牙腳好闊嘅。係佢個恆齒咧喺隻腳之間咁樣出嚟嘅，當呢隻出嚟啊？唔係，佢係喺正下面嘅，好似咧係有個引導者帶住行呢條路嘅。如果呢隻口咗剝咗咧，佢就會咁樣出咗嚟噶啦。即係佢冇得跟住條正確嘅路線。係啦，佢冇咗失去咗方向嘅，佢就會亂生啦。同埋咧，佢霸住個位噶嘛。因為隻乳齒其實係大隻個恆齒少少㗎，你會發現小臼齒。下面會大咗成2mm 嘅，下邊嗰部分，上面都大咗成1mm 嘅。變相，因為其實個位置咧，通常你諗住梗係大人牙大隻個乳齒調轉嘅喎，嗰度，因為嗰個就係一個空間俾佢個顎骨發育，啱啱 fit in 晒啲位置。其實係度好晒嘅。係啊，天生上帝好聰明。所以如果你話佢哋話壞咗要掹咗，就影響咗佢冇一條正確路線圖出嚟。所以即刻生爆。如果咧佢咧黑晒但又唔掹咧，其實會唔會影響？黑晒唔掹，如果佢未入牙神經，
唔會有感染就冇乜所謂。如果唔係就啲牙肉嗰啲就問題最嚴重。係啦，即係嗰啲就，但係你話有個窿喺度，你刷唔到噶嘛？即係佢個蛀牙只會越嚟越深嘅啫，除非唔食嘢嘅啫。係咯，黑晒我見到啲牙咧黑色嘅，有冇問題啊？係邊度啊？我舉手好啊，咁我哋要聽一聽啦，我哋分享下聽一聽。而家啲人咧中意咧係咧唔打字嘅，好係一人一隻耳仔講嘅，係啦，我哋一隻耳仔，我哋一齊聽一聽。好，請講，請講。刷牙唔認真，刷牙唔夠1分鐘就刷完，咁用電動牙刷會唔會改善到？其實呢個問題都幾有趣。係電動牙刷或多或少可以補償到一啲技術上可能有嘅不足嘅地方。但係你話電牙刷咧，如果大家用過電牙刷咧，發覺電牙刷好震嘅，啲小朋友咧未必俾你刷晒咁多位置嘅。咁你刷得2下佢就走開咗，咁即係同刷咗2成、3成嘅牙，咁即係未刷晒啦。咁即係未必係絕對好事。如果小朋友好乖，俾你慢慢刷晒，咁可以補償咗一啲刷牙，即係個口細嘅話，咁係有啲幫助嘅。即係或者佢肯俾你刷，如果你同你用手動牙刷一樣咁長時間，去用電動牙刷刷，係會有啲補償嘅。係 better than 你用過嗰個。但係另一個唔好處，電牙刷通常都大少少，特別係我講個大意思係高少少，因為個口擘大唔係太大。OK，佢霸得太多位置咧，你轉唔到彎，所以有啲位刷唔到。你要刷後面啲牙咧，特別係後半部咧，即係其實嗰個位先最多蛀牙。咁你最多蛀牙地方反而刷唔到。咁又係，因為佢根本唔夠空間俾個牙刷口入去，轉唔到彎。OK，接唔到彎，所以啲兒童牙刷你要發覺係特別矮啲，啲毛軟啲，同埋個頭都細啲。係啦，等我哋入到啲側邊啲罅位嗰啲。係呢個就係兒童牙刷嘅設計上嘅特色。但係電牙刷佢因為佢有啲機件一定有相差大。咁所以你就咁震嗰啲通常冇用嘅，你有啲好似摩打轉下嗰啲就會好啲，即係成個刷喺度咁轉。我唔係賣廣告。OK，即係嗰種會有效啲，就咁啲嗰啲通常都冇乜用。OK，因為我自己都係咧用過電牙刷之後咧，發覺有啲位根本刷唔到。係啊，我唔夠空間，我都唔夠空間。你都要補給刷嘅。係啊，調翻轉落譬如你話刷1分鐘，咁你譬如同個小朋友一齊刷，我哋引導佢刷喺度，刷喺度，佢又忘記咗刷1分鐘定2分鐘。即係媽媽或者爸爸同佢一齊，我哋當係遊戲形式咁一齊玩，咁就增進感情之餘，又可以刷到乾淨嘅牙，咁啊一舉兩得啦。好，明白。所以都有嘅。如果啲大人啲口擘得唔夠大，有時都用細牙都係幫唔到你。係啊。好，我哋會唔會仲有人有問題想問咧？因為都要爭取時間啦，因為可能都已經剩翻3分鐘。3分鐘。喂，嗱，佢又喺佢哋未舉手之前咧，我又有啲私人問題先。我而家聽到人講咧，電動牙刷之後咧有水牙線喎。係水牙線玩咩咧？嗰啲又嗱，水牙線你噴走啲黐起食物嘅牙罅嘅渣滓當然有用啦，咁但係其實我哋刷牙咧就唔係刷啲攝喺入邊嘅食物嘅，其實我哋刷牙咧係刷喺啲黏附喺牙上面嗰啲牙菌膜。牙菌膜咧，其實佢好得意嘅，啲細菌好聰明咧，借助你食入邊啲糖分咧，佢令佢黐得好實嘅，黐得好實嘅，你一定要刮走佢嘅，溶唔走嘅。譬如攞水咧，你只係可以殺到啲牙菌膜面層嗰陣嘅啫。OK，你要滲入去咧，你擺喺口嘅時間咧，1分鐘係唔夠嘅，即係你要滲透入去，穿透咗牙菌膜，入到最底層，係唔夠嘅。簡單嚟講，即係換句話講，即係話你攞水殺唔晒啲菌。OK，即係你話殺啲菌咁，其實但係嗰啲通常都唔係好表面嘅菌，即係你嗰啲廣告咧，通常咧嗰啲咧就唔喺個口嗰度做嘅。
喺啲模擬環境度做嘅啫。咁同口嘅比較環，因為口水仲有另一啲有啲原因噶嘛。口水會稀釋噶嘛，唔通你抹乾晒隻牙先攞口水咩？你明唔明？即係你呢個條件咧，同你真實嘅使用有少少出入嘅。咁所以攞口水，你話要入到，即係你接觸要掂到嗰個位置，要夠時間。攞口水本身係有用嘅，但係你嗰個使用模式係咪達到我哋令到佢有效嗰個要求咧？呢個係有啲參考價值嘅。OK，咁其實講真應該係3樣嘢喎。嗱，牙刷啦，刷牙啦。頭先你講緊佢依附咗啲牙度嘛，其實你都要靠刷牙。刷牙會直接清理咗我哋呢啲即係冇界別嘅，即係冇選擇性嘅，全部都掃走嘅。OK，咁呢個亦都唔使話揀呢個樣衰啲我就刷走佢。呢個唔係嘅，總之全部都刷走佢。即係最正先嘅一定係刷牙先。呢個最簡單。如果你話你有啲你擾亂啊，你講得好好啊！你擾亂咗啲牙菌膜嘅架構咧，即係整散咗佢咧，或者攞牙籤篤散咗佢咧，攞口水有用啲嘅。反而有用啲喎。係啊，即係你整散咗佢先啷口，即係你整晒你牙籤篤晒佢，或者牙縫仔篤晒佢，你用攞口水咧，因為你已經開晒啲通道俾佢啦嘛。係。咁佢同埋你打亂咗個牙菌膜，因為個結構咧好結實嘅，你會打散，即係你唔喐佢咧，你好難滲到入去嘅。佢起咗埲牆咧，一層還一層嘅。佢如果你打散咗整散面頭一陣咧，你嗰啲攞口水咧，你會入到去個深層啲嘅位置，個機會大啲。咁即係如果係咁講，我咪話刷完牙再用啷口水係最好咧，好啲咧。你刷得好好刷就唔使用啷口水嘅即係呢個又係話説兩頭。即係你用啷口水，如果你一個禮拜用幾日，一定冇乜壞嘅。咁以前有啲啷口水有酒精嘅，酒精嗰啲咧就ban 咗㗎啦，因為酒精嗰啲啷口水咧就會致癌嘅。但係通常啷口水都會有我哋叫一個 vehicle 嘅，即係好似溶劑嘅嘢咧，將啲物質會溶喺啲水，即係中間有個中介人㗎嘛。即係會又溶喺水，又溶喺酒精，先溶得晒嗰啲化合物㗎嘛。OK， 即係佢嗰一種嘢，其實係以前就用酒精就得啦 ban 晒，而家有咗另一啲嘅。咁你知㗎啦，西藥呢啲嘢都係有時先知嘅啫嘛。咁你其實你刷到牙好乾淨，你刮落去都冇乜牙菌膜嘅，其實基本上都唔係一定需要。同埋你攞水有冇效都係一個迷思嚟嘅，好似好過冇。所以最講到尾都係用翻最原始嘅牙刷。牙刷必須嘅，你攞水可以 additional 嘅，即係特別係有啲好多窿罅位嘅。有陣時我哋有啲特別嘅病人咧，我哋有陣時叫佢揾呢支特別嘅桶啊，或者水牙線啦，水牙線咧，泵入去嗰度，泵入去嗰個位。咁就即係好準確地入去我哋想要入嗰個位。咁就嗰啲係重點，咁就重點處理。但係你係咪都肥就其實你嘥咗時間做一啲，即係你明唔明？做咗但係冇功能，用最少嘅時間做啱嘅嘢。係用咗啲時間，原來根本喺一個表面度都處理唔到。係。OK，咁我諗咁樣啦。今日嗱都9點半啦，咁啊好多謝阿 Dr. Lee 啦。今日都幫我哋了解咗，如果身邊大家有小朋友啦，咁真係要留意一下。如果早啲發現，基本上就可以用肌肉訓練嚟處理，咁就可以解決好多問題。係好多唔係口腔問題，係整個人有好多問題都。因為其實係一個牽涉到成個人個發育嘅問題。係啊，因為其實好多時啲人唔明，即係大部分啲人唔明白，原來係口呼吸，但係口呼吸同啲顎骨嘅發育係有關，我發育亦都同啲牙個結構上有啲關係。真係以前冇咁多問題，越嚟越多問題。係啊，而家真係我哋生活習慣啊、飲食啊，好多嘢環境因素都改變咗好多，而導致到原來好多問題發生，有 S 啊，有 SU 啊，有扁平足啊，有。因為呢啲太常見啦，因為特別係 SU 嗰啲咧，而家好多。即係20零歲啲朋友仔咧，好多時都話頸痛啊、牙骹痛啊，好多時都係同一樣嘅身形、同一樣嘅姿勢。咁即係你去到嗰刻，我哋做到嘅，不過個效果冇咁明顯，同埋冇咁持久咯。係咯。咁如果我哋可以小朋友呢啲已經一早去做咗就問題少好多。小朋友偏食如何長高？偏食你點咪要第一件事要諗下偏食係點樣偏食啦？係咯，食好少，食好少定係偏食咩咧？即係而家啲醫生話唔使食菜噶嘛，咁即係呢啲都好有趣嘅理論嚟嘅，係都好有趣嘅事嚟嘅。偏食咧其實嗱都係嗰句啦，即係你話食
一啲原型食物嘅 OK 嘅，但係調翻轉以前話啲健康食物，譬如麥皮啊嗰啲咧，其實而家呢個食物今日就調翻轉係叫你唔好食嘅，唔好食啊嘛，因為呢啲唔係原型食物啦。第一，第二咧，呢啲會影響你哋好多啲礦物質嘅吸收嘅。譬如麥皮呢啲最大問題咧，係佢 lock 住你條腸啊，佢阻住你條腸啊，可以做吸收。係啊，佢阻住你條腸吸收啊。你特別係小朋友發育咧，呢啲係只係甜嘅食物啊。甜嘅食物就大件事啦。嗱，我呢個又係另一個湯啦。甜嘅食物咧，嗱，甜嘅食物真係嗱呢樣嘢咧，其實咧世衛咧嗱，唔好咁官腔先啦。其實甜嘅食物咧，基本上咧就會產生身體有一個炎症嘅發生嘅。因為咧如果身體個血液入邊喺一個高糖嘅位置咧，佢會同身體有一啲物質咧聯合咗埋一齊咧，佢就會將你嘅身體咧直接變成一個發炎嘅狀況。OK， 發炎狀況咧，即係話你少少刺激咧，你就會好容易有一啲爆發嘅情況啦。Okay. 最容易見嘅咧濕疹，腸胃好敏感。即係呢啲係啦，成日呢啲咧都係一啲炎症嘅情況。啲炎症嘅情況咧，同埋炎症情況咧，你亦都會令到小朋友瞓唔到覺。即係呢好多人話呢個真係好複雜嘅。不過甜嘅食物咧，真係唔可以食咁多，特別係一啲果糖。果糖係咩嚟嘅咧？果糖即係而家嘅你飲而家嘅啲手搖飲品啊。啲廢水啊，啲廢水啲咧，全部嗰啲其實就唔係以前我哋啊，我同 Aris 飲嗰啲蔗糖嘅，嗰啲而家嗰啲係粟米糖漿嚟嘅，即係你飲凍奶茶都係粟米糖漿嚟嘅。飲嗰啲手搖飲品你見佢唔會落砂糖嘅，佢攞啲液體嘅液體糖嗰啲係粟米糖漿嚟嘅。粟米糖漿啲咧其實唔係蔗糖嚟嘅喎，蔗糖咧係綠碳糖，綠碳糖咧肌肉係會用嘅。OK。機會要用到嘅，即係你食咗，如果你做運動，你會燒咗嘅。但係咧，果糖咧係一粒5糖加一粒唔係一粒5碳糖，一粒6碳糖。粒5碳糖咧係唔認得嘅，個身體係唔認得嘅，肌肉係唔用嘅，佢個轉化只係喺肝嗰度做啫。咁個肝個撈咁啊係啦，冇錯啦，個肝個消耗就會好勁啦。即係你而家點解啲人咧話好多脂肪肝咧？其實咧同呢個粟米糖漿嘅使用開多個講座講啊。哦 ，OK 啦。食甜嘢啊！食甜嘢係好多嘢講嘅。係啊，食甜嘢係。下次咁樣啊，揾阿 Jack 同你一齊講。係好多嘢講嘅。阿 Jack 又好中意研究呢啲。我好耐㗎啦。早餐建議食乜嘢早餐？真實食物咯。唔可以食麵包。盡量少食麵包，嗱呢樣嘢已經顛覆晒所有你哋食早餐嘅習慣啦。個都食麵包喎，你話唔好食麵包咁。係啦，咁你可以唔食少啲，食少啲。係又話唔好食喎。食少碳水化合物咯，咁但係食啲真係原型食物咯，譬如你食一啲番薯啊、薯仔啊，係啊，薯仔啊，蘿蔔，都得嘅，都得嘅，或者一啲菜啦，菜都得㗎。譬如你而家有啲西蘭花整碎啲變咗西蘭花飯都得㗎，即係呢啲。即係原型啲食品，真係原裝嘅。係啦，原裝嘅。咁我食咩嘅咧？我食少量生果。Okay. 我真係食番薯嘅。番薯。但係我啲生果我唔係好熟食嘅。我啲生果咧，我係食山木瓜嘅。咁唔甜咯。係啊，唔甜嘅，就係想唔甜。果糖。就係想唔甜。我係食山香蕉嘅。唔好食嘅喎嗰啲。係唔好食嘅，不過慣咗。即係你食纖維嘅，你想？係咁啊，奶係唔可以直接飲奶嘅。如果你真係如果想奶製品，最容易攞嘅奶製品咧，咁啊最好食 yogurt 呢類啦。因為啲 yogurt 咧，佢消耗咗入邊啲糖，即係佢轉化啲糖，咁啊好酸下嘅喎。係咯。你可以落一啲味道嘅，但係味道你可以調翻轉落一啲好嘅花生醬，都係好嘅蛋白質嚟㗎。好嘅，或者好嘅杏仁醬。好嘅花生醬係咪？花生醬你唔好買啲咧。花生醬嗱，越講越遠啦，又講遠咗好多。花生醬咧有一層油喺面嗰啲係最好。哦，我知邊啲啦。你係真係有陣油喺度，係封住佢咁啊。因為咧，如果冇油喺面嗰啲咧，基本上可以用一啲 hydrogenated oil 嘅，嗰啲通常都係 palm oil 嗰啲嘢，即係啲鹼棕櫚油啊。嗰啲油咧又係塞血管嘅東西。但係你多數都係講緊嗰隻咧唔使油封㗎，多數嘅油封嗰啲唔好買。多數都係㗎。
你噏得出嘅牌子都係咁抵唔好買。但係咧嗰啲咧又貴嗰啲咧就油封，跟住入邊咧就好，你要搞咧。係啦，因為嗰啲佢先至真正係早餐，即係真正即係食呢啲係可以。呢啲叫做好花生醬啦。堅果咯，堅果你如果你話簡單咪用醬咯，即係你花生醬啲，但係一定要唔好話冇一層油喺面嗰啲就唔好買啦。係，佢哋嗰啲通常好簡單嘅，點知邊啲有冇層油貴好多嘅？唔一定，你最近消委會做一個咧係平嘅，都有一隻。都有咩？有一隻。OK，大家睇翻先。跟住大家可以買嘅時候側邊望望先，佢有浸油，真係有翻咁上下咧厚度㗎嚇，個油係唔係的咁多㗎？咁食呢啲就簡單啲咯，即係唔使。單身進達你又唔好食麵包。唔係㗎，我擺落喐嘅度食嘅，好好食㗎，好好食㗎喎，好好食㗎喎。咁你就加啲藍莓咯。OK，跟住我加啲藍莓落去咧，就將啲即係有啲藍莓或者啲酸啲嘅生果，或者將啲柚類生果啦，西柚嗰類咧就可以擺落去食嘅。咩啊？西柚食唔食得？方包咪麵包咯，麵包唔得嘛，麵包。你白麵包或者所謂嘅全麥包，你要食燒刀嗰啲，即係硬掘掘嘅先叫全麥包。你食啲啡色嗰啲假嘅，即係燒都 OK 嘅，燒都 OK 嘅，燒都 OK 嘅，所以咁貴你係咪咁煩咯？實好多噶嘛，嗰啲真實嘢嚟噶嘛，你嗰啲發起嘅嘢，嗰啲假嘅。即係方包可以嗎？方包係唔係喎，真係揾人大家有興趣，關於成日講食嘢咧，真係會整個食嘢 talk 先啦。方包係最好唔好，麵包係好毒嘅，其實麵包係升糖指數好高嘅嘢，因為其實講緊而家點解啲人越嚟越肥咧？因為就係胰島素釋放得太頻密，即係話你食太多糖嘅嘢啊，即係身體血糖會升得好快嘅，你會跌到胰島素。因為佢會撳低血糖啊，變成脂肪啊。其實你話食好多糖嘅，譬如精製澱粉啊，譬如白飯都算精製澱粉嘅喎，食麵又係精製澱粉喎。咁食呢啲咧，每食一次咧，身體就放一次大量嘅胰島素出嚟咧。胰島素出嚟咧，你身體慢慢就習慣咗嘅咯喎，習慣咗咧，你落胰島素都冇料到嘅咯喎。咁你呢個就係我哋講嘅胰島素抗咗啦。咁佢撳低喎，你明唔明？搞到大家而家人生恐慌係咪？麵包又唔食，飯又唔食，麵又唔食，哎呀，食咗多啲。白飯可以，白飯好多可以食，唔好食咁多咯。唔好食咁多咯。唔緊要，我諗真係要整個 talk 咧，講下咧嗱，小朋友啦、大人啦，早餐午餐晚餐食咩？好多嘅運動飲食，真係多嘢講到不得了。你揾阿 Jack 同你講。我同佢都好現拉嘅。兩個專家。呢啲同佢講嘅嘢都好接近。嗰個學好多嘢嘅。好有趣㗎，嗰啲係好有趣。嗰個真係我哋要揾多個人開個 topic 俾你哋兩個，大家唔同嘅觀點啊，唔同角度。緊要。好啊，咁我諗咩啦？今日 overrun 啦，我哋已經。好啦，咁啊多謝大家啦，今日嚟聽我哋呢個講座啦，幫咗你哋好多唔同嘅嘢啦。咁亦都希望提一提大家啦，嚟緊咧我哋顧家呢個講座咧，仲有4個講座嘅。OK，咁啊，大家如果係報咗名嘅，咁啊到時準時啦。如果係未報名，你哋都可以去翻報名個表度咧，後邊嗰4個講座都仲有唔同嘅 topic 可以同大家講啦。咁最緊要就分享俾你哋身邊嘅朋友，好唔好？長高啊，記住長高，小朋友長高，記住要練肌肉啊，練肌肉同埋要食夠蛋白質啊。鈣身體都係要留意。鈣係吸收唔切嘅，鈣你不如要食，鈣一定要加埋維他命 D 一齊嘅。O K，淨係食鈣係吸唔到嘅。喂，不如下次講一個點樣發育得好啲啊？食物令發育得好啲。好啦，多謝。好啦，再講落去啦，我哋講到12年都未講。O K，好啦，好啦，拜拜。多謝晒。